大家好啊！因為我依家係做行業大踢爆，所以要蒙住面，因為我驚俾人打。依家我哋嚟講下手機嘅套路，維修手機嘅套路啊！你有冇試過整完手機之後，發現手機速度慢咗，電池唔耐用，屏幕又差咗呢？攝像頭冇咁清呢？恭喜你，你已經中咗招啦！呢個就係手機商嘅套路，叫做偷龍轉鳳。依家去整手機，好多老闆都會將維修費用降低嚟吸引你哋嚟收手機嘅，但係最後呢，佢會換咗你嘅零件。有啲老闆睇人嚟用嘅，如果你表現得漠不關心，隨便人哋咁整，就好容易瀨嘢啦。下面我同大家講下應對呢啲奸商嘅辦法。第一，你唔好覺得好醜，你一定要問長問短，幾多錢啊？邊度壞咗啊？要點收啊？之類，因為咁樣呢，奸商就有可能唔敢套路你啦。第二，如果手機係小問題嘅，但係老闆偏偏話冇貨之類嘅，你就要注意啦，因為咁樣佢好可能係想爭取多啲時間嚟換你嘅零件啊。第三，你可以通過設置查看電池健康度及零件認證狀態記錄好，整好機之後呢，再對比一下電池有冇俾人調包，呢個係好重要嘅。第四個辦法呢，就係有部分店鋪佢提供維修過程或者錄像，全程錄像嘅喎，呢啲呢，你就可以問一下佢有冇錄好啦。如果有呢，你就問佢攞你錄像翻嚟。第五，要求標注更換零件嘅品牌同埋型號。你換咗零件，你就問佢換咗乜嘢零件啊？你俾個品牌我，俾個型號我啊，一定要做呢樣嘢。第二點呢，就係隱私嘅數據啊。有啲手機佬呢，佢唔會好似陳老師一樣只偷你照片嘅，佢仲會利用維修個機會盜取你銀行卡信息、驗證碼，甚至會盜刷你嘅資金。好似開屏有一單案例就係咁啦，客戶俾人盜咗6萬幾蚊。應對呢啲咁嘅方案呢，就係維修之前你要徹底咁樣備份好敏感嘅數據，退出支付賬號，刪除銀行 APP， 手機卡一定要拆出嚟。另外，同大家講一啲維修手機嘅常識。手機呢係分內外屏嘅，一般呢只會碎外屏嘅啫，內屏呢係好少碎嘅，因為內屏係一塊液晶嚟嘅。如果奸商要求你外屏同埋內屏都要換，你就要小心啲啦。仲有就係你嘅手機屏幕，有時候就因為鬆咗排線，你唔好成塊主板咁樣換啦，會蝕好多嘅。好啦，呢期我哋就先講到呢度，下期我哋再見。